喺度都借大家幾分鐘同大家介紹一下嘅。咁嗱，其實我哋景南 Valley 呢個項目咧，總共係有38個單位啦。咁佢會係以好似左手邊嗰幅圖嘅形式呈現啦，就38伙。咁我哋就橫跨係5至23樓咧，就會係我哋嘅標準單位。咁佢會係一層係2伙嘅。咁亦都大家見得到啦，我哋5至23樓嗰個圖則咧，就會係好似而家我身上面呢一個嘅效果咁樣啦。咁係分開 A、B 單位嘅。咁特色之處咧 ，A 單位咧，你見到係一個橫廳嘅設計，咁而且咧，無論係 A 單位同 B 單位都好啦，都正如我頭先咁講，戶都係向住正前方東北偏東，咁每日朝早咧，如果好天都可以享受到陽光曬入屋嘅好處啦。咁而且你亦都可以見得到咧，我哋嗰個嘅 lift lobby 咧係比起一般坊間嗰個咧稍微大少少嘅，我哋做咗個 wider lift lobby 嘅處理咧。咁而且喺呢個 lift lobby 裏邊咧，我哋部 lift 咧，我哋會好似酒店咁樣，要拍卡先會去到自己嗰一層嘅。咁所以咧喺個私隱度方面，我相信呢個項目可以係更上一層樓，可以係為將來嘅業主咧提供一個更佳嘅私隱嘅一個嘅居住效果啦。咁而係喺或者跟住喺再上面咧，25樓至28樓咧就會係一個大平層嘅一個4房嘅單位啦。咁然之後再上到頂會有2個複式單位嘅。咁我哋全部38戶都會係以一個4套房嘅形式去呈現嘅。咁或者以下落嚟，我哋都睇一睇各個單位有啲咩特色啦。嗱，頭先我哋都提過啦，喺我哋 A 單位嗰度咧，會採用一個橫廳嘅設計效果。咁其實呢張相都係大概上個星期左右啦。我哋早前啦，我哋就喺現場嘅5樓嗰度係影出嚟嘅一個照片咧，一個係現場嘅實景嚟嘅。咁大家你可以見到啦，我哋喺5樓，即係我哋第1層嘅住宅樓層咧，都已經可以見到我哋出邊一個半公里一個遼闊嘅一個遊艇海灣嘅景緻。咁當然越高嘅時候，佢嗰個嘅景觀會更加開揚啦。咁但係喺我哋第1層裏邊個效果都已經係做到呢一個㗎啦。咁而我哋 A 單位呢一個咧個尺數就會喺呢度睇到啦，就1709尺。咁或者我哋睇睇裏邊嗰個分佈係點樣。嗱，簡單嚟講，我哋嘅標準 A 單位咧，頭先都提過，我哋有客飯廳會採用一個橫廳嘅設計。咁而且呢一個嘅客飯廳咧，佢嗰個嘅個距離咧，裏邊係以一個8米乘4.5米一個嘅寬度咧嚟做咗呢個客廳，咁令到嗰個客廳個效果咧就更見闊落、更見開揚。咁如果係追求大面積嘅優質嘅客戶嚟講咧，我相信呢方面一定可以切合到佢嘅需要。咁而喺 A 標準層嚟講咧，我哋所有都會係以4房2套房嘅一個格式去呈現嘅。咁包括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大家見到喺圖上面左上角嗰個位就係個主人房嘅位置啦。咁特別之處咧，我特別一提咧，就係你會見到喺個主人房嗰度咧，出邊會有個工作平台喺度嘅。咁但係你見呢個圖好似平時一啲露台咁樣嘅。咁其實我哋就係為咗就翻嗰個景觀咧，我哋特別亦都加重成本，就將呢個工作平台嗰度門亦都做咗趟門設計。咁希望將來嘅住客咧，就算喺主人房都可以享有到出邊嗰個嘅咁遼闊嘅一個海灣景緻咧，可以更加享受得到啦。咁而另外一個嘅套房咧，就會喺我身後面即係圖上面嘅右下角呢個位置啦，有另外一個嘅套房設計。咁所以會係一個4房2套房嘅設計嚟嘅。咁而且嚟講，你見到其實所有嘅功能空間咧，佢嗰個比例亦都好恰當啦。例如喺個主人嘅浴室裏邊咧，佢嗰個 size 都幾大，亦都用咗一個1.7米嘅浴缸，咁所以亦都可以俾到個更加豪華嘅居住體驗咧，俾到將來嘅住客啦。咁或者我哋又睇睇 B 單位啊。喺 B 單位嚟講咧，呢張亦都係喺早前嘅時候喺現場實景影嘅一個嘅照片嚟嘅。咁B 單位嚟講咧，佢個客廳同飯廳亦都係合埋一齊啦。咁而佢嗰個寬度咧，亦都有7.8米乘4.6米嘅一個寬度喺度。咁而且嚟講咧，頭先提到話喺出邊嗰個景觀咧，其實喺呢一個露台，即係呢右手邊嗰邊個露台望出去咧，其實都可以享有到相同見到嗰個半公里嘅一個無邊際一個寬度嘅一個海景咧，都可以喺嗰度享受得到㗎啦。咁或者我哋又睇睇 B 單位嘅圖則啊。咁 B 單位頭先都提到啦，我哋雖然因為係地盤剪裁關係啦 ，B 單位我哋就冇得好似頭先 A 單位咁一個橫廳設計啦。咁但係喺同一時間咧，喺 B 單位嘅客廳，即係大家上高少少個位置嗰度啦，喺入門口嘅正前方咧，或者喺客廳同飯廳中間嗰度咧，其實亦都有一個好闊嘅窗喺嗰度嘅。
入門口嗰刻，其實你就已經可以係直接望得到我哋身後面玉桂山，同埋玉桂山再往後南中國海嗰方面嘅景致嘅。咁越高層當然嗰個海景會更加壯麗啦。咁啊點樣高層法咧？我啱啱早2日去睇過，7樓以上咧，其實已經見得到南中國海㗎啦。咁所以喺 B 單位嚟講咧，亦都可以享有到一個雙海景嘅景致，前方同埋喺向南方都可以享受到海景。咁而另外喺呢個圖則裏邊亦都有第二個特色之處，就係咧，大家見我哋個主人房，即係喺圖嘅右下角嘅位置。咁如果將來咧住客好似採用我哋而家呢個平面圖咁樣嘅設計啦，佢係可以做到一個獨立衣帽間喺個位置，3邊衣櫃。咁而且當然亦都係3邊落床呢啲標準配備啦。咁一個係幾大嘅一個嘅主人房嚟嘅。咁而且裏邊大部分嘅牆身咧，亦都係一啲間隔牆，亦都可以靈活調動。咁所以希望咧就一個咁嘅設計咧，可以係即係俾到住客一個更佳嘅居住體驗。咁呢個單位咧就1598尺。咁我哋或者跟住又睇睇我哋嘅特色單位啊。咁我哋先上到25至28樓。呢度咧我就借助咗戲院呢度咁橫跨嘅呢個熒幕咧，我特別就改咗個 slide 嘅設計，即係就用咗呢一幅嘅效果圖咧，呈現咗我哋喺25至28樓大平層嗰個嘅優勢。個咩優勢咧？就係話大家見到呢幅圖好寬廣啦。其實由嗰邊即係由左到右呢一個寬度，包括係佢個客廳同埋飯廳啦。大家可以見到係採用咗一個飯廳同埋飯廳同客廳係分開嘅設計啦，即係各自有獨立嘅客廳同飯廳。兩邊嗰個距離咧，由一個點到另一個點咧，橫跨係足足有20米左右度嘅。咁所以係一個可以俾到一個更加寬廣嘅一個嘅居住體驗咧，俾到將來呢個大平層嘅住客去感受得到啦。咁我哋又睇睇佢嘅圖則係點啊？嗱，呢一個咧就喺25至28樓我哋大平層嗰個圖則嘅一個家私佈局圖嚟嘅。咁但係頭先提到啦，喺呢個嘅中間位置度，咁你見到向前方就係會係個客廳範圍，係採用咗一個即係雙重客廳嘅一個佈局啦，可以係兩邊都可以坐到一個梳化區。咁而且咧喺較為右靠我呢邊呢個位嘅方向咧，就會係個飯廳嗰個位置啦。咁由一個點到另一個點都係20米左右度嘅距離嘅。咁而我哋呢一個大平層，我哋就採用咗一個4房3套房嘅一個設計佈局，包括咧就喺嗰個我嘅右左上角嗰個位置啦，就見到係嗰個嘅主人房嘅位置，同埋另外喺右手邊呢邊亦都有另外3間房，其中嘅2間係套房嚟嘅。咁而且嚟講咧，大家見到咧，我哋呢個圖咧，其實25樓個圖嚟嘅。大家見到啲虛線嗰度框住有3個位置，嗰虛線框住咗3個位置咧，就喺25樓。僅此一戶，佢係可以享有到一個3平台嘅設計，包括喺佢個主人房嗰度咧，就會有一個嘅自己嘅平台啦。而呢個平台望出去個方向咧，其實就可以望翻我哋港島北邊嗰個山脊線，望到山頂，一路由山頂一路望到去好遠嘅位置咧，可以見到一個山景啊。咁而另外咧，喺近我呢邊呢一間套房嗰邊咧，亦都係有一個平台喺度。咁呢個方向咧就會往後面望翻去玉桂山，望翻去南中國海個方向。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大平層如果兩邊都打開嘅話，因為呢兩個平台咧，我哋都採用咗一個係趟接門嘅設計，係可以完全打開，室內室外都可以完美融合。咁所以如果兩邊打開嘅話咧，咁都可以話係一個幾正宗嘅一個南北通嘅一個單位，就25樓僅此一戶。咁呢個 size 咧，25樓咧就係會係2900幾尺啦，2790幾尺啦，到去26至28樓咧就會係2800尺嘅。咁然之後去到最後，我哋都睇下我哋個複式單位啊。咁喺29樓到32樓咧，就會係我哋複式單位嗰個位置。咁我哋就會分開2間嘅頂層複式，就包括29同30樓就會具備平台嘅複式單位啦，同埋係31同32，亦都會具備自己私家天台嘅複式單位嘅。咁我哋都睇睇個平面圖係點樣啦。咁喺呢個複式單位嗰度咧，我哋就採用咗複式下層嗰度，即係29樓或者31樓咧，佢就會係客廳同飯廳同廚房嘅位置。咁大家而家見到喺我嘅大家左手邊咧，就見到29樓嗰個平面圖嘅佈局，就包括前方就會係一個有橫跨10米闊嘅一個客廳，同埋飯廳亦都係分開啦。而且飯廳後面亦都緊接一個幾大嘅廚房喺度嘅。咁而且特別之處喺29樓，佢亦都採用咗個雙平台
嘅設計。喺客廳嗰邊會有一個大平台望翻港島北邊嘅山脊線啦。咁然之後喺南邊，即係呢一邊近廚房嗰邊，亦都有一個平台可以出去飲下嘢啊。喺嗰邊係食個早餐啊等等咧。嗰邊亦都可以望住南邊玉桂山同埋係南中國海嘅景緻嘅。咁然之後上一層，即係喺30樓或者32樓嗰度咧，就會係嗰4間嘅房間嗰個嘅位置啦。咁而4間房間全部都係套房設計㗎啦，就包括喺呢個圖上面嘅左上角啦，就會係個主人房，連佢一個好大嘅衣帽間，再加一個好特色嘅一個主人浴室，係可以望住個海景嘅。咁而另外，其餘3間嘅套房咧，就會係喺呢一邊嚇，咁亦都係套房嘅設計。咁複式嘅單位咧，就29、30樓嗰個嘅就會係3518尺啦。咁而去到最頂層31至32樓就會3523尺嘅單位嘅。咁我哋都睇埋個天台個佈局啦。咁如果係31、32樓嘅話咧，其實個住客就可以大家睇到呢個樓書圖啦。就佢會有個 private roof，就係 for 32樓，就係頂層呢個複式單位專享嘅一個嘅天台位置。咁呢度我想特別強調咧，大家可以睇睇，特別睇樓書裏邊有 dimension 有尺寸啦。我哋呢個天台單係佢前面嗰個長方形嗰個位置咧，都有9.6米至到去9.6米乘7.3米嘅一個大細喺度嘅。咁呢個 size 係有啲咩特色咧？咁其實我哋當時都參考過其他喺市場上面擁有天台單位嘅天台嘅佈局啦。其實甚少個比例會好似呢一個咁長方嘅一個佈局嘅。咁一個咁長方嘅佈局有乜好處咧？咁一方面當然佢戶外空間會比較多啦，而且二來咧，我哋即係政府亦都大力喺度發展緊呢個呢個低空經濟啦。咁當然啦，將來嘅事唔知佢嘅法規係點樣啦。咁但係簡單嚟講，一個咁樣嘅 size 嚟講咧，其實就對於我哋將來嘅業主咧，佢個可能性就會更加大啦。咁特別係咧，當時其實我哋喺呢個天台裏邊咧，我哋亦都諗咗好多唔同嘅佈局啦，例如話會唔會加個泳池俾佢啊等等啊。咁所以喺我哋呢個天台，無論係佢嘅 size 同埋佢最重要佢嘅承重，佢裏邊其實我哋係加咗鐵喺裏邊嘅，佢嘅承重量係亦都會係高一啲嘅。咁變相將來去點樣使用嘅時候咧，咁亦都會有一個靈活之處喺度。咁早前我都買一架無人機自己走去玩啦。呢幅相你見到我喺個天台上面其實好渺小嘅。咁正反映咧，呢個天台嗰個 size 係幾咁大啊！好，咁我哋準備關於樓書裏邊嘅介紹咧，就到呢一度啦。咁我哋可以去下一張睇睇啦。咁嗱，其實咧，啱啱我哋即係出嚟嗰條嘅宣傳片咧，其實我哋啱啱亦都已經上載咗去我哋大昌地產嘅 YouTube 頻道裏邊啦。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你可以上到 YouTube 咧，就睇得到我哋頭先咁精彩嘅喺意大利拍攝嘅呢條關於我哋 Valley 景南嘅影片啦。